睇過咁多人，發現一個規律，只要避得開呢4個陷阱，你今世都唔會差得去邊。第一，唔好跌入自證陷阱，被人誤解唔好急住解釋，你越解釋越似心虛，反而將把刀交咗喺人哋手。記住啦，明你嘅人唔使解釋，唔明你嘅人解釋都冇用。第二，唔好跌入道人陷阱，唔好成日諗住救親戚朋友，每個人嘅苦都係佢自己要收嘅功課。你強行插手，除咗攰死自己，仲係阻住人哋成長。第三，唔好跌入沉默陷阱，拍拖冇結果，做嘢冇前途，明知唔得仲死撐，嗰叫浪費生命。醒目嘅人識得及時止損，認衰離場先係大智慧。第四，唔好跌入虛榮陷阱，唔好為咗個面裝有錢。真正犀利嘅人都識得藏富，面子係世界上最唔值錢嘅嘢。唔好為咗人哋嘅眼光透支自己嘅好運，避開呢4點，你條路會越行越順。